到接收，咩咪人嚟啊？就買6.33蚊，而家6.87啊！揸快啲有錢佬！喺旺角行人專用區賣藝術字嘅佢，連續2日被食環署票控。食環署而家個8宗照抄牌，臭你個死八婆！你做咩啊？我啊！我咩情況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係啊！有人就冇嘢㗎，有人就冇嘢㗎。抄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有人咯，幾高薪？幾啊！係啊，企嚟啊！呀！我冇見到佢啊！呃鬼啊！星期6晚，唔知鬧到班食環署人員撤退，仲同隔離個電信 sales 嘈起上嚟。嗱，有我就鬧完個 Hannah 個之後咧，我係咁鬧鬧嗰班死有錢佬，跟住個咧份係就幫佢哋出頭，跟住咧佢話想喐手嘛，跟住我就用個身體頂佢，跟住瞓晒地喺度，扮晒臨記，即係 K F 啊！唉，都話動口不動手㗎啦。佢接受完訪問，被差人以涉嫌傷人賴咗嘞。